我哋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要玩嘅就係 Roblox 入邊嘅 Forsaken，然後頭先遇咗一啲 bug 咧，你哋一陣間俾你睇下聊天室，希望唔好撳錯咗。之後有時間睇下聊天室，有時間我發下短片睇下俾你睇下個聊天室有幾嚴重，出咗一啲 bug，我哋實際係出咗幾大 bug，都係一個好神奇嘅 bug。所以我就決定唔發言，因為呢個 bug 真係有啲恐怖。到時有時間短片再搞。呢個希望都今係我唔會準備發嘅呢個。費事又遇到個 bug 俾人話外國嗰啲東西我唔會講，根本唔好。我唔想去自殺，因為自殺嗰可能發生一啲。唔就覺得一定係我知呢個點你殺到睇嚟幾廢下，但係呢條係有啲卡當死唔打我，有輕輕偷襲，好大佢嘅頭銳。殺手好快，殺手係咁啊！我今部影片應該主要係試下可唔可以將我房下升多一等，因為我房下而家係69等，諗住睇下可唔可以升到70等咧，試下咯。我每次都希望有啲小啲無面挑戰咯，但係同埋我殺手係咁開車有問題，想開車撞人，車有問題。車票。黑歷史，我都見。我出嚟呢個69等嘅房下一定裝咗就有貓，係唔需要嘅，好幫佢。到時有時間咯，短片咯，睇下短片咯，做短片。馬上攞到嗰時。啲人死咗唔知佢嗰啲其實可以唔使留嚟喎。後悔，幻覺嚟㗎，有唔係同我講我唔會上嚟啊 ！Oh my god！ 你想做咩？閃開，佢入去收爆佢，有啲卡。然後呢，超死掉，回去啦呢，小河嗰邊，回去啦咯，2號啊，殺手無情衝撞，真係冇錯，跟住都唔得有50秒 ，OK， 應該就發言咯。開車，開太遠，開車去開太，原來佢真係飛機啊！佢傳送嚟呢度係打人，刺激，落嚟想上落嚟，上落嚟，跳咗我上嘅，哈哈，我死人，我又冇。我唔想等到，Super Item，唔緊要，沒關係的。
衝啊！my god！ 唔好死啊！呢個係咪都同時話俾我爛死啊？耶！862個糖果，唔係睇個掛磚糖，嗰係咩先啊？唉，好貴啊！呢個180，應該就係頭先個副，應該就係。懷疑做2次生存者入邊最多12個，1乘1仲恐怖，2停4落14個，冇計錯嘅話，真係多數人。你係會死嘅1乘1，筆啊！到時再拍部片俾你睇，咩短片嘅喎。我時長應該都10幾分鐘夠，唔需要切太長，30秒嚟水片真爽。我懶得剪接，正常都唔會想剪接，所以我就懶得剪接。到時自己整，到時我整個封面入去，懶下就得啦。太過練，呢個隻手好廢啊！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哈哈哈哈哈！哈哈，有廣告，多謝。應該係隔離屋嘅，no， 老人家開太大聲，耳聾嘅人，大聲到成咁，多謝。combo，你送佢一發，陣間恭喜你發財，嚟啊！都唔過嚟打我，邊有時間？Oh no！ 唔好過嚟啊！因為佢開咗紅眼睛嗰啲，冇嘢啦，佢無力完咗啦。嘣啊！爽！恭喜你發財！哇！no 冇撐到，哎呦，對唔住，我太差啦，我知唔應該用充錢，咁我就可以食到啦。我就可以送佢一盤，好，好似淨係玩咗2，有啲少，用咗兩個精華，有一盤死咗，我去咗30秒，我唔想剪啊，我算到最後都係剪好，最後我拍應該都剪咗，你哋嗰時候應該都睇唔到，如果唔冷嘅話，如果我冷嘅話，應該你哋都睇唔到。我估應該唔冷，但我可能會死，感覺雖然係一個心，但係嗰個廚師，個廚師抵死啊！頭先話嗰個殺手菜好廢，但我死咗，抵死。好似完咗之後我都話錯死光，我唔會做呢啲天地害理嘅事，我就係會有做個 keyboard 後面成功。難怪呢個上一次係黑白，因為佢人生中係黑白。點解打我㗎？有病喎！呢殺手無啦啦就嚟亂打人。
你有問題咧？嘣！想避。No！嚇死咗 ！No！我嘅拳頭。今部影片就完結先啦，我哋做個唔好嚟講，現在已經搞完呢個。今部影片就幫咗我，呢個就係睇標題。睇標題呢個冇啲咩嘅，幫你見到啦。講後發生咩事，梗係我講都完咗下，拍影片之前，所以都唔錯，而家用得。之後應該會用講下嘅啲發展100幾個同兩次一樣。嚟到下部影片啦，我哋下再拜拜。